嚟到醫生探索嘅時間啦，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預防中風。現場咧有兩位嘅醫生朋友㗎，包括啦就有心臟專科陳迪強醫生，以及係腦神經科朱賢培醫生嘅，歡迎兩位。Hello。今日咧我哋咧要同大家咧講下點樣預防中風啦。首先咧就要請教下朱醫生啦。咁其實咧喺香港嘅話咧，中風咧常唔常見？一年大概有幾多宗嘅咧？其實中風咧就係無論喺香港或者全球都係非常之常見。如果喺全球嚟講咧係第二大嘅殺手，而喺香港咧大概咧每一年咧有15000位新嘅中風患者。咁而中間咧每一年咧因為有3000嘅人都因為中風而喪生，所以佢係一個非常之常見而大家要非常之注意嘅一個疾病。咁但係好多人都好想知，其實中風通常係咩原因引起咧？有時都會覺得，咦，點解會無緣無故發生嘅咧？係啊，問得非常好啦。咁因為嗱，首先要了解係咩原因中風咧。咁其實我哋要了解多少少中風係有分兩類嘅。咁一類咧就係一啲缺血性嘅中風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血管阻塞嚇，導致到咧腦部唔夠血，而啲腦部細胞壞死。咁而另一類咧就係我哋俗稱即係爆血管，咁係一個出血性嘅中風。咁兩者咧嗰個成因都有少少唔同，有啲相似，但係都有啲唔同。咁我哋先講簡單啲，就係一啲出血性嘅中風啦，即係爆血管啦。咁最常見咧就係因為血壓高。咁血壓高咧係最重要，講有7成至8成嘅患者都係因為血壓高以致到腦部出血嘅情況。咁當然亦都有部分可能係天生本身可能真係有啲其他原因，例如有啲血管瘤啊，又或者有一啲嘅血管嘅畸形啊，咁有一啲血管嘅病變咧導致到出血。咁而至於咧缺血性嘅中風咧，即係塞血管嘅情況，咁大概缺血性咧係佔8成度嘅中風個比率，7至8成度啦。咁啊爆血管就2至3成。咁而缺血性嘅中風常見嘅誘因係血壓高啦、即係三高我哋所講，即係真係血壓高啦、糖尿啦同膽固醇啦，以至係譬如話例如有啲睡眠窒息啊、中央肥胖啊、男士啊、有家族性遺傳啊，呢啲都係常見會引致到啲血管咧容易有阻塞嘅情況。咁當然咧，即係除咗話血管本身有阻塞咧，有部分咧其實都關係心臟嘅事嘅，即係可能有2-3成嘅病人都係因為心臟有啲問題咧而引致到個中風。咁我哋可能一陣間呢一 part 就交俾阿陳醫生會再講多少少。咁所以呢啲就係常見嘅中風嘅原因啦。咁好多時候有啲當然有啲年輕，有啲年紀大啦。年輕嗰啲可能有啲有本身啲血管本身有啲問題，例如啱啱所講血管瘤，呢啲都會引致到中風。但係頭先你咁講，即係話三高咧，好多時我哋心諗就係長者啦，好多時都會有三高。咁即係話中風其實好多時係偏向長者呢個年齡群㗎咯喎，係咪咧？嗱，中風咧其實咧大部分咧50歲打後嘅中風係真係為主嘅。不過咧事實上咧近年咧亦都有好多個數據發現咧中風真係會年輕化，有啲30幾歲，有啲40幾歲，甚至有啲係20幾歲。咁當然其一係因為啱啱所講，即係血管如果本身天生有啲畸形或者有啲血管瘤嗰啲就任何年紀都可以發生。咁但係我哋發現個數字咧近年咧多咗啲中央肥胖。咁多咗咧年輕化嘅三高嗰個狀況，引致到咧即係30幾歲、40幾歲，可能啲血管已經有好多嘅阻塞，導致中風。咁所以唔好諗住自己30幾歲、40幾歲就唔使去了解調整自己嘅身體嘅呢啲咁嘅風險。咁所以一定要小心，即係唔好諗住50歲先會中風喎咁解。係，所以即係我哋30-40歲嗰啲咧，平時飲食都要注意下啦。咁啊，真係要問下陳醫生咯。其實中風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點解都會關心臟事咧？其實頭先講過啦，你大部分中風其實係可能係粥樣硬化、血管硬化嘅問題啦。其實如果心臟嗰邊，大部分係因為有血塊衝上腦而中風嘅。咁比較常見啲嚟講，就其實心律不齊。我哋最常見嘅嗰隻就係由心房纖維性戰震。咁因為個心臟本身個心房嗰度，雖然佢喺度跳啊，但係跳得唔規則嘅。咁佢其實喺度擺下啫。咁啲血塊好易停咗，跟住甩出嚟就會中風噶啦。咁另外其他就可能結構性問題啦。如果佢先天問題嘅，可以最常見我哋講緊就係話先天性心瘤。咁有個窿仔，咁有機會血塊由右邊走去左邊。另外就可能有一種我哋比較少見啲嘅叫做 PFO 啦。咁全名其實係卵圓洞封閉不全。咁其實咧呢度可能係佢出世嗰時未係一個心瘤嚟嘅，不過個窿其實冇黐翻埋一齊。咁出現嘅情況就係佢可能會開咗，可以好後生女仔有中風。我試過一個啱啱睇緊嘅20歲定19歲中咗風啦。咁就好彩佢哋
趕得切救到就 OK 行得翻。咁其他結構問題可能後天啦，譬如話佢個心瓣本身係有問題，要換咗金屬心瓣。個金屬心瓣但係可能食薄血又食得唔好，咁有機會凝血塊啦。另外有可能本身個心瓣自己真係有嘢，譬如話佢有呢個類風濕心臟病啦，有心瓣收窄啦。另外亦都可能係心臟自己肌肉問題，譬如話佢曾經出現過缺血性心臟病啊，塞咗血管啦，咁心肌壞死咗，咁個心臟功能就可以差，咁佢會停啦。另外其他原發性嘅原因令到個心臟差，都一樣可以凝血塊，咁血塊可以好大塊，可以中風得好嚴重。仲有另一啲會少見啲嘅就係大動脈撕裂，佢可以係血壓太高控制唔好啦，先天性自己本身啲纖維有問題啦，又或者係佢可能食咗某啲藥物，導致佢可能有血壓會擠得好高，跟住令血管撕裂。同埋有一個特別少見啲就係做按摩，咁有人可以用按摩槍啊，打中咗頸嘅動脈啊，又或者係可能做推拿。呢排新聞都見過有一兩單係做推拿按摩太勁，喺條頸度咧推裂咗條頸動脈，咁就劏上去，跟住就中風㗎啦。咁呢啲少見啲，不過唔係冇可能，咁都會發生嘅。朱醫生啊，聽講咧中風咧係一個急救嘅黃金時間喎，其實係幾耐嘅咧？同埋咧入醫院嘅流程係做啲咩㗎？係啊，嗱，其實首先即係中風就係即係越早入去醫院就越好嘅。咁當然我哋要分，即係我哋成日坊間上面聽到好多黃金幾小時，黃金幾小時。其實一般嚟講，而家講緊黃金，以前係黃金3小時，而家就黃金4.5小時。咁呢個最主要集中係針對住咧，因為我哋如果係缺血性嘅中風，即係塞血管嘅情況咧，咁我哋會想有啲咧有啲溶血嘅治療，一啲血生嘅治療。咁希望咧喺一啲合適嘅患者咧，越早嘅時間咧用咗一啲溶血劑咧，咁希望可以幫到佢嘅復康嘅恢復嘅情況。大概有1/3嘅病人咧會因而咧可以溶咗個血塊，令到血液供應好翻咧，咁嗰啲腦部細胞就冇即係咁嚴重嘅受損。咁但係呢啲都係講緊黃金幾小時，其實係講緊缺血性嘅中風。咁但係任何嘅中風其實唔好諗住我哋可以等到4.5小時啊或者成啊。咁其實係越早咧就越快。如果頭嗰60分鐘同頭嗰120分鐘已經有分別㗎啦。咁因為每1分鐘咧，呢啲細胞咧因為唔夠血嘅供應咧，都會有每個大概例如200萬嘅腦部嘅神經細胞都會因為咁而受損。咁所以我哋講係黃金4.5小時啦。急救嘅時間真係非常重要。咁我哋點樣知道身邊如果你見到有個人，佢好似中風，其實我哋係點樣去分辨決定就係話我真係要揾白車啦，跟住同埋送佢哋入醫院咧？係嗱，如果咧一般我哋坊間上面亦都有一啲，我哋其實都建立咗一個口號咧，叫做談笑用兵。咁可能有啲部分即係市民大眾都會聽過。咁談笑用兵咧就係講緊一個口號點樣分辨容易中風嚇。咁談咧就係個談吐，如果個談吐咧掠咗你啦。笑咧就係笑嗰陣時歪咗嘴啦，用咧就可能一邊手佢用唔得到咧，咁就要即刻 call 救兵，因為咧呢個好大嘅機會咧都有中風。咁但係任何突發性，即係突然間，因為中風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症狀嘅。咁呢個就係個口號，建議大眾市民，如果就算唔係呢啲口號，突然間，譬如話突然間可能行路唔平衡啊，突然間可能暈軟得好緊要，不停咁嘔啊，咁呢啲其實都有機會係中風。咁其實都要盡快入院，因為一旦入院，我哋就會判斷。咁一般喺可能去 call 999啦，咁就去到急症室啦。咁我哋會分流，即係睇下係咪一個如果係疑似中風又合於黃金時間，咁會即時咧會可能會照一啲掃描啦，咁睇下係咪合適，咁然之後咧會決定會唔會啱啱所講嘅一啲溶血嘅治療啦。咁甚至咧其實除咗啱啱講嗰啲黃金4.5小時咧，咁有啲部分咧係一啲譬如一啲大血管阻塞嘅情況咧，有啲甚至係一啲血管即係會做一啲手術，血管介入治療咧，係希望咧好似咧攞啲支架或者去撈翻啲血塊出嚟。咁導致即係嗰啲甚至可以去到24小時都仍然有幫助嘅。咁所以好緊要嘅就係越早，如果察覺得到突然間，因為所有嘅血管病咧都係突發性嘅。如果突然間差咗，尤其啱啱所講嘅談笑用兵有呢啲咁嘅警號咧，咁就要盡快 call 999去附近最合適即係最快嘅醫院去接受呢啲治療咯。即係談笑用兵4樣嘢，其實中咗其中一樣就已經要 alert 㗎啦。兵就最尾就 call 救兵啦。頭嗰3樣嘢，其實你任何突然間唔使中晒3樣嘅，中晒3樣就固然即係好大機會係啦。咁但係任何譬如突然間歪咗嘴，突然間笑即係歪咗嘴，或者講嘢突然間好掠你喎，或者表達唔到啊，口齒不清啊，咁呢啲都係一啲中風嘅警號。咁有啲持續嘅呢啲嘅症狀就會即刻 call 救兵嘅。
咁要問下陳醫生啦，頭先咧都有提到話，即係有心臟疾病嘅人士，如果佢哋中風，你當中可能係需要用到呢個薄血藥啦。其實好多時大家都會擔心啦，薄血藥其實佢哋服用嘅時候咧，有啲咩要需要注意嘅咧？其實講翻薄血藥嘅用途點樣做先。其實有啲人誤解薄血藥係攞嚟醫好中風，其實通常薄血藥反而我哋係中風之後有需要去用嘅。譬如話，假若佢係頭先講開話粥樣硬化嗰啲就唔會用薄血藥噶啦。咁反而係用眼食不形嘅。咁但係如果係話譬如我哋心臟科嗰啲，通常大部分都係有血塊衝上腦嗰啲咧。譬如我最常見我講戰陣啦，或者心臟有血塊嗰啲啦。咁其實你要用薄血藥令到嗰個血塊慢慢溶解嘅。咁最常見我哋會用嘅就係傳統舊嘅華法林啦，咁嗰種就係舊嘅薄血藥啦，都好多年㗎啦。咁最主要係抑壓個維他命 K 啦，等身體做一啲凝血塊嗰啲嘅化學物質會少咗啦。咁但係佢個唔好處咧，就係佢會好多時同啲藥物會有衝撞啊，食太多菜會太低啊，食太少菜會太高啊，所以通常你見到病人去醫館個覆診咧，佢都會叫你3個月覆診一次至少嘅，因為驚佢會大上大落啊。咁要多個頭會出血，太少會中風。咁會 keep 住某個數啊，有啲我哋要叫做一個 INR， 即係佢國際嘅數值啦。咁我哋 keep 翻大概2倍度嘅。咁之後有啲情況即係譬如金屬砷翻會 keep 大概2倍幾甚至3倍咁3倍半咁樣啦。咁但係有啲新嘅藥物叫新一代嘅薄血咧，佢哋就少啲會藥物衝撞嘅，咁亦都會少啲內出血同腦出血嘅。咁但係咧佢嗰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就係佢唔使驗血嘅。咁食定一個份量，不過佢唔係話完全冇衝撞，咁但係對少啲藥物會衝撞。嗱，咁頭先講開藥物有咩衝撞啊？呢個就要特別留意㗎。嗱，譬如食緊薄血藥嘅病人啦，除咗菜要定時定候食翻類似嘅份量啦，通常我哋會俾本簿仔講明邊啲菜唔好食啊，邊啲菜可以食啊，邊啲要少量，呢啲可以正常食都得。用藥物咧，好多時係抗生素啦、醫肺活嘅藥物啦、羊癇症藥啦。某啲醫心臟心跳唔正常，佢又都會同佢撞嘅。咁所以好多時就算睇完啲私家嘅普通科醫生啊，食完抗生素有陣時，我哋見到突然間會爆咗上去嘅。咁嗰個就我哋要突然間 call 翻病叫佢減藥㗎嘛。咁但係新一代薄血藥係會少啲咁嘅情況嘅。不過佢會有可能同某啲心臟控制心跳唔正常嘅藥，尤其是戰爭，我哋心臟科會開心跳藥嘅。但係好多時就會撞，一撞咧，甚至會變成會過量咗，會多成倍喺血裏邊。有某啲牌子可能我哋要停佢藥啦，或者要減佢藥啦。咁呢個要問翻專業醫生問翻佢意見，即係藥使唔使要改，或者要用邊啲藥嚟配搭先啱用。咁但係咧，只要有陣時啲病人都成日驚啦，咁我食咗會唔會外出血㗎？嗱，其實咧個機會就唔係咁高嘅啫。你講到可能1%樓下啦，真係會出事。咁但係咧就唔係唔會，咁所以自己留意小心，譬如撞親啊、跌倒啊都要留意下啦。另外佢會有陣時會瘀咧，會有少少機會嘅。咁但係其實咧就唔使太擔心，因為如果你唔食薄血藥咧，如果我哋醫生計過嘅風險指數係高，無論係預防性或者係已經發生咗，驚最時將來發生嘅話，你貿然自己停藥咧，其實幾危險嘅。因為其實有報告咧都證明咗，起碼48個鐘後已經開始有血塊，甚至再短到24粒鐘以內已經會有新嘅血塊走出嚟㗎。咁可以，如果一中風可以好大件事。但係萬一佢係食緊薄血藥嘅患者咧，佢真係唔小心整親喎，又可以點做咧？嗱，咁睇整親咩位置啦。如果譬如話整親手腳嘅，唔係太過分嘅，其實你用翻適當壓力壓住佢，慢慢會停止嘅。但係當然，譬如我如果好戒得好深或者成日真係去急症室揾醫生，可能幫佢驗翻個傷口。因為其實咧，普通譬如戒親手都未必可以咁即刻治到佢。如果食緊薄血藥，真係可以留到唔停。我試過病人真係留好耐都留唔到，甚至咧可能你去掹牙最 common 㗎。你掹牙，你唔同牙科醫生講去掹咧，佢真係留唔停㗎。你可能要之前要同醫生我哋講咗要停藥或者改藥先。尤其是有啲病人用緊金屬砷反嗰啲咧，你貿然停藥，我真係驚佢會停血塊㗎。咁所以好多時嗰病人需要入院嚟到搞，就唔係可以普通喺出邊就求其揾一個普通牙科醫生同佢做唔到，而可能要住院期間去搞。其實即係今日傾完偈咧，大家都會知道咧，中風嘅後果真係不容忽視啦。可唔可以請朱醫生啦同埋陳醫生咧，俾啲意見我哋嘅市民，佢哋點樣做可以預防到咧？好啊，嗱，其實就啱啱蘇講其實一啲缺血性同埋呢個出血性嘅中風啦。其一最常見咧就係個血壓嘅問題。咁血壓咧其實係咁多個中風嘅因素裏面咧，就係最高危嘅一個因素嚟。咁所以咧，通常我哋有陣時講笑同啲病人講就係，如果我哋要3樣嘢去處理預防中風咧，就係第一就係血壓，
第二係血壓，第三都係血壓啊。佢血壓好緊要嘅，即係我哋唔好以為即係有陣時，因為好多普羅大眾可能以為有陣時即係正常，我哋應該盡量希望130/80，即係上壓130下80落下咯。咁但係好多患者可能即係其實成日都覺得即係高少少140幾100下90幾咁一路都唔理佢。咁但係發覺其實都過咗幾年之後，可能就會容易真係會中風嘅情況，咁就錯過咗其實去預防嗰個機會嘅時間。咁所以千祈唔好忽視個血壓嘅情況。咁當然三高啦，即係其他嘅糖尿同埋膽固醇都要控制，尤其係有一啲高危嘅因素，就係例如本身係真係中央肥胖啊，同埋有家族性誘因嗰啲咧，咁嗰啲更加要控制得好嘅。咁同埋一啲平時嘅一啲帶氧嘅運動咧，我哋一般嚟講咧，一個星期150分鐘嘅帶氧運動，咁大概每日即係可能幾十分鐘，即係20零30分鐘，咁其實都已經夠㗎啦。咁呢啲都係會有效咁可以預防得到嗰個中風嘅情況。咁當然飲食上面我哋唔可以食得好鹹啊，唔可以食得好甜啊。咁但係正常嘅飲食都要嘅，咁但係自己限量下，咁睇下有冇邊啲嘅因素，盡快揾翻你自己嘅家庭醫生又好，專科醫生又好，去跟進翻你自己，千祈唔好抌低咗，因為我哋見太多咧，可能即係好多係翻工好忙啦，咁跟住就成日好少做運動啦，咁啊中央開始有啲中央肥胖啦，一啲睡眠窒息啦，咁一路都冇理到啦，咁下一次入嚟咧就係即係真係中到風入嚟啦，咁呢啲都係可能40幾歲、50幾歲有啲高危咧，即係都會有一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千祈唔好等到中咗風先去，我哋嘅當然中咗風都會有復原嘅，咁但係我哋唔希望係發生咗嘅事情先去，我哋第一件事我哋醫治唔應該喺嗰段時間，我哋應該喺事前咧去做好呢啲準備，去減低咗中風，因為譬如血壓減低咗10零20度咧，其實已經減咗一半中風嘅機會有機會。預防勝於治療啦。咁陳醫生，如果針對一啲高危人士啦，或者佢本身已經有心臟病嘅人士啦，咁佢哋要點樣去預防或者注意咧？嗱，其實有幾樣嘢要留意先。第一樣嘢就係，假如佢已經食緊，譬如話血壓高啊、糖尿、膽固醇藥嗰啲啦，千祈唔好諗住佢好翻咗，譬如醫好中風之後過咗行得翻啦，咁我就由得佢鬆口，唔記得咗食藥，即係減藥，自己停藥，都成日間中有病人會咁，其實覺得長時間食藥對身體唔好啊，膽固醇又食得多會老暈痴呆啊，咁其實好多已經證據證明咗唔會㗎啦，咁呢個就真係唔好做啦。另外就好多時啲病人咧好翻咗之後就開始會鬆口㗎啦，食嘢食翻多，睇住個膽固醇一路爬緊上去，呢個就好常見嘅。咁至於特別講心臟科病人嚟講，譬如頭先我提過係好常見係講係血塊性嘅閉塞啦，塞咗血管嗰度啦。嗱，薄血藥嗰度咧，真係唔好貿然自己改藥，因為咧其實好多老人家係中意自己加減，自己變藥係變到我哋唔知佢點解會咁變嘅。咁呢個絕對不可能，同埋咧一停藥咧一定要俾我哋知。咁停咧亦都係我哋要幫佢搞，唔係佢貿然自己做嘅。咁另外啦，有唔係淨係講薄血藥啊，其他嘢嘅，譬如話，假如你真係有原因，你食唔到薄血藥，譬如內出血過乜嘢嘢咧，你真係話唔可以做，同我哋講。譬如話，當你心房顫動啦，其實係有手術可以做嘅。譬如話，我哋有一種手術叫做左心耳封閉術，係可以唔使食薄血藥嘅第時。不過問題就會做個手術啦。咁另外就係假如你個病可能譬如話係心臟衰竭咁啦，心臟衰竭病我哋盡量希望佢可以減少佢顫震嘅時間，可能俾啲藥佢食啦，甚至做手術令到個顫震可以好翻啊咁樣，又或者要食啲心臟衰竭藥。通常我哋而家心臟科我哋會開4種嘅基石嘅心臟治療，開4種藥同一時間開嘅。咁希望個心臟嘅功能會得以改善，去盡量減少佢有顫動嘅機會率啦。咁呢啲都好緊要，就唔係淨係食薄血藥咁簡單，其他乜都唔使理。今日多謝兩位醫生嘅分享啦，俾咗我哋觀眾啦好多啦關於預防中風嘅資訊啊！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嘅健康資訊，記住上去我哋嘅香港醫療站。